耶穌呼召人跟從佢，唔係只係呼召一個人，而係一班人。但我哋見福音書裏面個個門徒都唔同，甚至大家嘅出身都未必一樣，聚埋一齊相信都唔係咁容易，更何況我哋呢？但係門訓卻係講求群體生活，唔知潘老師又點樣睇？組員之間，有時佢未必最夾啊，或者係覺得你係咁樣啊，咁點解即係未必係最夾？但係咧因為我哋喺請即係接納弟兄姊妹加入小組之先咧，其實同佢做咗個心理嘅準備，即係佢入到嚟小組咧，唔係要揾個同佢好夾，要同佢好一致嘅即係思想好一致嘅人。潘老師，我知我哋都係嚟自五湖四海，唔一致就一定噶啦。咁大家喺同一個門訓小組裏面相處，咪會有好多困難咯？一定有組員之間一定有艱難嘅。我哋每一次門訓小組之前，我哋都會同個別嘅組員傾偈嘅，即係預備佢哋嘅進入去小組。咁就我哋都會同佢哋講你最唔中意同咩人相處㗎？咁通常會講咗佢最唔中意同咩人相處啦。咁跟住我哋就會話俾佢聽，你可能喺小組度就會遇到呢啲你咁唔中意嘅人㗎啦。門訓嘅教材咧就唔係淨係嗰本書咯，即係其他人有好多人同我哋好唔同，有好多人好唔中意。咁喺小組度，我哋有時會有人爭住講嘢，有時會可能小組裏邊有人講咗一句，跟住我好唔舒服。跟住喺小組裏邊，可能有人做咗啲嘢，令到另外一個人好唔開心。但係呢啲嘢，正因為喺小組裏邊，我哋教導弟兄姊妹去省察、去反思，嗰啲嘅唔開心，嗰啲嘅硬住我哋嘅地方，其實代表緊我哋同人、我哋同自己、我哋同神嘅關係發生緊咩事咧？呢啲都係一啲嘅材料，可以去盡心去思考咯。而係佢要知道進入嘅小組咧，佢係會遇到唔同嘅人嘅。而喺唔同嘅人當中，佢點樣同呢啲人相處？呢個係佢屬靈生命上面一個學習嚟嘅。呢個係 curriculum 嘅一部分嚟嘅。老師咁樣講，人際相處裏面發生嘅事情，可以讓到我哋認識自己、認識別人同埋認識神，甚至另一個人可以喺唔同意義上面幫助緊我哋生命成長，又或者我哋都彼此塑造緊對方。門徒，耶穌呼召門徒都係一個群體啊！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。門徒係一個群體。其實喺個過程裏邊係彼此塑造嘅。我過去教導裏邊都有喺小組裏邊有弟兄姊妹係進入個小組，進入個訓練之後就發現咗自己有好重病，有 cancer 或者一啲好嚴重嘅病。咁係發現嘅時候。咁通常就即係兩個選擇，一係繼續讀，一係就退學。咁但係喺我過去嘅經驗，但係都係繼續喺個小組裏邊。咁我深刻嘅有兩個經驗，有一個係嗰個姊妹一路讀緊，已經係去到一路讀緊堅持，但係去到後期要入醫院啦，有啲課堂嚟唔到啦。但係去到有即係佢住院嘅期間，有啲日子佢可以放假翻屋企嘅。咁佢放假翻屋企嗰次咧，我哋就成個小組去佢屋企嗰度開小組，一齊去分享啊，去教導啊。喺個過程嗰個教材係啲咩咧？唔係嗰本書啊，而係呢位參與喺當中呢個組員嘅生命啊。佢縱然面對緊困境，面對緊生命裏邊有啲嘅難阻，即係啲好艱難嘅地方。
但係其實佢冇放棄到走呢條信仰嘅路，佢喺醫院，佢繼續堅持禱告，堅持分享信仰。佢出翻嚟，佢都話：你哋上我屋企去繼續門訓咧，我好想同你哋一齊啊，繼續祈禱啊，一齊學習啊！嗱，呢一種生命影響生命，呢種價值觀嘅影響，唔單止係組長影響佢哋嘅，係組員之間彼此嘅激勵，嗰個發揮嘅力量係好強嘅。呢個係一個例子啦。另外一啲例子係有個組員又係發現自己cancer 啦，進入咗小組之後，咁佢喺個門訓小組係 support 住佢經歷緊成個治療嘅過程，而其他組員咧係有人係陪佢去覆診嘅嚇。嗰種嘅支持咧，唔單止係單單禱告平平安安的去吧嗰一種嘅支持，係好實際嘅，係同佢一齊去面對佢嘅患病，對佢一個支持。咁所以喺呢啲點點滴滴裏邊，信徒群體嗰個彼此支持，唔係淨係口頭上，係生命上同埋嗰種彼此影響咧，係價值觀上好具體喺生活裏邊呈現嘅。群體生活嘅裏面，可能真係會帶俾我哋唔少嘅挑戰，但亦都同時好似潘老師所講，呢種群體生活，又或者弟兄姊妹嘅生命，其實都係塑造緊我哋。如果係咁，門訓嘅內容就唔係只係一本教科書咁簡單，而更加係神藉住唔同嘅人同事去塑造緊我哋呢一個門徒群體。